哇！你哋食乜嘢啊？偷食啊？咩嚟㗎呢個？嘢啊Hotel Icon 嘅榴蓮巴斯克蛋糕啊！咦，好似好正咁喎！今日咧，我哋就要試呢個嚟自 Hotel Icon 每日限量嘅榴蓮巴斯克芝士蛋糕。耶！作為榴蓮控嘅我哋，其實以前我唔食榴蓮嘅，但係咧近呢幾年就中意咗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三個咧都食榴蓮㗎。嗱，平時可能大家見開就係我哋兩個啦。咁至於佢咧，可能經常咧都會喺一啲旅遊嘅片啦，或者睇 YouTube 嘅話咧，去內地旅遊咧都會見到。佢就係我老豆啦。我啊，係啊，咁我啊。好中意食榴蓮㗎。係啦，咁啊，今日咧我哋三個人喺呢度咧就一齊食榴蓮啦。係啊但係食之前係咪要上堂啊，老師？係啦，當然要學下泰文啦。榴蓮控啊。榴蓮嘅泰文係 Durian， Durian 咁咧蛋糕嘅泰文係 cake， cake 咁咧榴蓮蛋糕就係 cake Durian。 cake 唔係 Durian cake 咩？因為泰文嘅文化調轉嘅，或者英所以文咁樣。係都好似唔係喎。我又唔係，即係佢自己係一派嘅。係，總之係 cake Durian。 cake Durian。係啦，咁我哋試下佢好唔好食啦。好啊，好香啊！喂，其實咧近聞咧已經聞到個榴蓮味嘅喎，係啊同埋係原粒榴蓮喎。係啊。試下啦，試。唔該，借一借我用邊隻碟？碎晒添切到。而家試食啦！我試下先，你試下先啦。佢話係紐西蘭嘅忌廉芝士配呢個榴蓮。聞都好香喎。呢個巴斯克幾正喎，佢本身巴斯克裏邊都有榴蓮餡喺度嘅喎。咦，你成日都整巴斯克嘅？係啊，係咯。係啊，冇錯啊，我你啊，成日都整成日都㗎。整喎。但係佢裏邊咧係有榴蓮餡嘅，唔係齋芝士。哦，佢係肉定係咩榴蓮？喺肉裏邊係有榴蓮肉啊，唔係榴蓮肉啊，唔知一陣榴蓮味啊。轉頭話俾大家聽個榴蓮係嚟自邊度？係咪打 cream 咩？唔係喎，真係有即係咪用榴榴蓮肉蓮嚟打 cream 咩？唔知係咪啦。我想知道面頭呢個白色波波會係咩咧？但係好滑喎佢，佢個榴蓮好滑喎，唔係佢個芝士蛋糕好滑喎。初初我以為佢淨係整個巴斯克擠幾篤嘢上去咁就算啦，原來唔係，係有肉嘅。原來個 cake 裏邊都本身都有榴蓮嘅。係啊。哦，佢個巴斯克嗰個面咧，通常咪有個粒粒地嘅位嘅，佢鋪咗一層榴蓮蓉喺嗰度㗎。係啊，Hotel Icon 嘅自助餐嗰個都有呢個榴蓮蓉，係好香嘅榴蓮啊！個波波好似係泡芙咗冇榴蓮味咯。哦，但係個榴蓮蛋糕個巴斯克就好濃嘅榴蓮味。真係唔係賣廣告啊，係好食，真係好食。佢唔流啊，因為佢唔算好流啊呢個。咁我哋今日嘅試食就嚟到呢度啦。好，繼續食，繼續食。嚟緊咧，Hotel Icon 有個榴蓮下午茶，有興趣又去試下啦。值得一試。